題目範例包括以下幾個課題：一、電阻率；二、疊加原理；三、RLC 串聯電路。範例一，題目就俾出一條2.5平方毫米嘅銅線，電阻係0.04歐，銅嘅電阻率 ρ 咧係0.0192微歐米，要求計算呢條電線嘅長度。嗱，呢條題目咧就好直接，我哋可以利用一條公式，就係呢條啦。R 等於 ρ 乘以 L over A， 咁 ρ 咧係導線嘅電阻係數啦 ，L 咧就係導線嘅長度 ，A 咧就係導線嘅截面積。嗱，資料咧基本上都喺題目上邊咧俾咗我哋噶啦，咁我哋就代入，將呢啲資料咧代入呢條公式，電阻0.04歐，導線嘅電阻係數 ρ 咧係0.0192。但係咧，因為佢係微歐米，所以咧我哋就要乘翻10嘅負6次方，然後再乘以咧 L 係未知數，要我哋計算嘅截面積咧係2.5平方毫米，咁所以咧我哋亦都係要乘翻10嘅負6次方。好啦，代晒落去，將 L 咧抽出嚟，通過計算得到答案5.2米，5.2米。翻去題目選項，我哋見到選項 D。就係5.2米，咁所以咧呢條題目嘅答案咧係 D。範例二就俾我哋一個電路，喺呢個電路裏邊咧有兩個電源，一個50伏嘅電壓源同埋一個3A 嘅電流源，要求我哋計算咧流過20歐電阻嘅電流 I1。喺呢個電路裏邊咧，因為有兩個電源啦，咁我哋就會利用疊加原理咧嚟計算。根據疊加原理，我哋係需要依據電路俾我哋嘅電源數目，分拆成相對應嘅電路，分別計算每個電路做出嚟嘅電流。而家題目俾我哋兩個電源，咁我哋會將呢個電路咧拆成而家我哋見到嘅左右兩個電路。左邊嘅電路我哋保留電壓源、電流源開路，右邊嘅電路咧我哋保留電流源、電壓源短路。喺每個電路裏邊咧，我哋都分別計算咧相對應嘅電流。左手邊嘅電路裏邊咧就係 IA 啦，右手邊嘅電路咧就係 IB。計算到 IA 同埋 IB 之後咧，我哋將佢加埋就等於總電流 I1。好，我哋先由左手邊嘅電路計算。呢個電路咧，我哋只係得一個電壓源啦。咁而最右手邊呢個電路咧，呢條電路咧，因為個電流源已經開咗路啦，所以電流係不會流過呢個電路。因此咧，我哋只係要計算呢個簡單嘅串聯電路。依據呢條公式，我哋就計算到電流係 1.67A。好啦，跟住喺右手邊嘅電路。喺呢個電路裏邊咧，我哋見到3A 嘅電流流到呢個節點咧，就會分成左同埋中間兩條路。我哋要計算咧就係 IB， 究竟佢分到幾多電流出嚟？咁要分到幾多電流咧，就用分電流嘅公式。我哋見到呢條公式，計算到電流1安培。好啦 ，IA 同埋 IB 咧，我哋都計算到出嚟咯。咁最後一步咧就係將佢哋加埋一齊 ，IA 加 IB 就會等於題目要求我哋計算嘅電流 I1。將兩個數 1.67 加上1。等於 2.67 安培。好，題目有冇呢個選擇？我哋揾到 D 2.67 安培，所以呢個答案係 D。範例三，題目就俾出一個電阻、電感同埋電容串聯嘅電路。喺呢個電路裏邊咧，電阻值係20歐，阻抗值係40歐，感抗值係60歐。要求我哋咧計算呢個電路嘅容抗 XC 係幾多？好，咁我哋留意到咧，題目俾我哋咧呢個係一個 RLC 嘅串聯電路。一個 RLC 嘅串聯電路裏面咧，我哋就會有 XL 同埋 XC。咁佢哋咧就會有3個情況咧會出現嘅。一個咧就係 XL 等於 XC， 一個咧係 XL 大過 XC， 第三個咧 XL 細過 XC。3個情況。咁但係咧，我哋可以見到咧 XL 等於 XC 呢個情況咧係唔係喺題目嘅情況嚟嘅啊？因為題目咧話俾我哋知咧係有阻抗嘅。咁如果 XL 等於 XC 咧，呢個電路就會係諧振嘅狀況啦。咁個電路咧只係呈現電阻性。咁所以咧我哋排除咧 XL 等於 XC 咧呢個狀態。咁剩翻落嚟咧就係 XL 大過 XC 同埋 XL 細過 XC。咁究竟係邊個狀況咧？題目咧就冇俾到個情況我哋啦，亦都未計算出嚟之後咧，我哋未可以咧係決定。咁我哋咧就兩個情況咧都畫出佢哋嘅阻抗三角形啦。咁首先
呢一個咧就係 XL 大過 XC 嘅情況。咁我哋見到呢幅圖裏邊咧，我哋畫出呢個左擴三角形啊，黑色呢個左擴三角形。咁喺裏邊咧，我哋見到 XL 咧係比 XC 咧為大嘅。咁整翻出嚟呢度咧就係 XL 大過 XC 啦，啊減出嚟嘅呢個數。咁呢個就係 XL 大過 XC 狀態嘅情況底下咧嘅左擴三角形。好，呢邊咧左邊呢幅圖啦，呢個情況咧就係 XC 大過 XL 啦嘅狀況。咁我哋見到咧 XC 嘅長度咧係比 XL 咧為長嘅，咁而得出咧呢一個左擴三角形。OK， 好，咁我哋有咗呢啲三角形之後咧，就可以計算啦嚇，計算下咧題目要求我哋嘅 XC 係幾多？咁我哋先喺呢邊計算先啦，右手邊呢邊 XL 大過 XC。喺黑色呢個左擴三角形裏邊咧，我哋可以利用畢氏定理啦。斜邊就係 Z 等於咧鄰邊對邊，鄰邊咧就係電咗啦 R 平方，然後加對邊，對邊呢個咧就係 XL 減 XC 呢嚿數嘅平方。加咗之後咧，開方根得出咧就係等於 Z。喺入邊咧 Z 我哋知道嘅 ，R 我哋知道嘅 ，XL 我哋知道嘅，咁我哋就要揾 XC。好，將佢移項，通過計算得到咧係25.4 歐。咁我哋計算到咧 XC 係根據呢個狀態底下咧25.4 歐。好，咁我哋咧就睇睇題目有冇呢個選項。咁啊睇翻題目咧 A、B、C、D 4個選項咧，似乎都同我哋計算出嚟嘅答案咧係唔相符。咁我哋又試下用左手邊呢個 XC 大過 XL 嘅狀態咧，我哋再計算一次。今次咧喺呢一個左擴三角形裏邊咧，又列個公式啦。咁因為咧今次 XC 咧係大過 XL 啦，咁所以咧我哋條公式咧呢邊咧就將 XC 同 XL 咧換咗位嚟計算。咁然後代入去咧計算出嚟，代入公式通過計算得到咧係94.6 歐，94.6 歐。咁又睇翻題目俾我哋嘅選項咧，我哋揾到 C 呢個答案咧係94.6 歐，同我哋計算出嚟嘅答案咧係一致。咁我哋會選 C 作為呢條題目嘅答案。今日嘅解題去到呢度。如果大家想觀看更多 B 牌應試技巧，歡迎重溫師傅仔嘅 B 牌考試解題技巧突擊訓練系列。祝大家 B 牌考試順利！